你唔如意嗰陣，你應該知點做㗎？我唔想知你會點做。游水醉嘆，游水醉嘆，游水去到東，去到西，去到這一個海的深深深處。阿多利咪唱啦，多利。我中意游水，游水，游水。哎呀，唔該你唔好再唱啦，你嫌我唔夠煩咩？水，對唔住。多利，你見到咩啊？我俾人捉住啦！唔知驚嗰個我嚟㗎。邊個？邊個啊？喂，係邊個？即係咪我咯？你係我嘅良心咩？係，我係啊，我係你嘅良心。我哋好耐冇傾偈啊，你幾好嘛？都係咁啦。咁啊好啦吓。嗱，多利，我想你話我知，你見到啲咩啊？我見到啲咩？哦，我見到啲光啊！見到光？係啊，喺嗰邊咯。喂，良心，我係咪死咗啦？係啊，我都見到啊。咩嚟㗎？好靚啊！我覺得好開心啊！我諗我梗係有啲唔妥。我想摸下佢啊！你翻嚟啊！走去邊度啫？我捉你，我同你一齊我要捉你，一齊去玩，我要捉你，同你一齊簽下睡。開心嘅感覺走晒。哎呀，我乜都睇唔到啊！我去緊邊都唔知啊！未驚？咩未驚啊？好啦，而家乜都睇唔到啦。我死火！你睇下個未鏡啊！讀嚟聽。對唔住，如果你可以將佢攞埋啲喺度，仲有光先得喎。啱啦，就放喺嗰度得啦。快啲讀啦！係啦，自生晒嚇。P share 唔係喎。第一行係P Sherman。講中文啦！好，第二行42，哇！啲光啊！華拉睇到華第二行係華拉深度42啊！華拉深度42。好嘅啦，快啲讀埋落去，你睇下，唔使咁緊張，冷靜啲，冇事嘅，條煙唔喺你後邊啦，冷靜啲啊，唔使緊張啊，識你啊！我死咗啦！我死咗啦！我休就甩，耶！你識我唔話到啊？今日都識我唔話到啊？特做啦！我今晚唔食我哋。究竟講咩啊？個味鏡究竟講乜嘢啊 ？P3係華拉深度42號悉尼。我記得佢咁樣寫，我不嬲都冇記性嘅，但係我今次記得㗎。P3係40。即係邊度啫？點知喎？理得佢啫，我記得。哇 ！P3晚華拉深度42號悉尼，我家下仲記得㗎。